哇！真係最好係咁啦，真係又唔玩呢隻咁嘅 game 啦。即係其實你打機可唔可以唔好有聲嘅咧？我想問。即係其實你打機可唔可以唔好有聲嘅咧？我想問。抵死啦！屌你老母，你係死 friend，到乜撚嘢讚啦，罪有應得㗎。咦？咪住先，你話你終於都明白點解我咁嘈？多謝收睇。